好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 啊。上一次咧同大家打開呢一架車嘅 NIB 啊，今次咧同大家睇下架真車砌好咗之後係點嘅樣啦嚇。多謝13位細佬朋友阿偉咧，同埋嘅朋友路人甲借出嚟嘅。呢一架咧，我相信咧係 bid 翻嚟嘅，人哋整好咗嘅81年田宮 Toyota 4x4 Pickup。咁啊，即刻開始啊！上一次講呢架車嘅 NIB 咧，我就揾到係成4000幾英鎊嘅。咁當然啦，而家再去 bid 咧，你又分鐘又唔止㗎啦。咁但係呢一架咧就砌好咗嘅，會稍為平少少啊。但係我估計咧，起碼都2000鎊啊。如果真係喺網上面買，咁咧亦都有個可能咧，就係你其實買唔到嘅，因為咧呢啲人買咗之後咧就唔肯賣出嚟啊。例如阿路人甲咧，佢真係一個收藏家嚟嘅，佢好中意啲車，咁你同佢買基本上係冇可能。咁譬如如果我嘅話，我有呢架車我都唔賣啦。好嗱，一個砌好咗嘅 Toyota 4x4 Pickup， 裡面究竟有冇電池咧？係咪3個 servo 咧？係咪轉到波咧？嗱，而家做少少手術睇下打唔打得開先嚇。咁咧，除咗個頭嘅殼夾咧，似乎喐唔到，喺個尾先。咁呢架車咧，其實係好重。好嗱，呢度都睇到好多嘢啦嚇，包括咧真係有一嚿6V 嘅NICD 啊。咁有人提我咧，呢度咧其實就唔係好多粒電嘅，因為佢全部都係好大粒嘅。總言之4000 mA 啦，應該都係5粒，因為當時嘅 NICD 咧，即係好似而家咁啦嚇，又1.2V 一嚿啦嚇，咁佢砌成6V 嘅話咧，就啱啱需要5粒啦嚇。咁呢5粒電池點樣擠嘅咧？裡面我真係唔係好知啦嚇。呢嚿嘢咧係封冚嘅，如果想打開咧，我相信要拆螺絲啊。佢而家呢個兜咧，本來呢度係透明嘅，而家佢噴咗銀色嚇。咁如果有人知道呢嚿電裡面係點樣擠嗰5粒電嘅咧，就即係話俾大家知啦嚇。有個朋友咧，即係呢個網上嘅朋友啦嚇，佢就話應該係5粒好大粒嘅電擠咗喺呢個盒裡面啊，而令到咧呢個車尾咧其實好重嘅。亦都有人玩過呢架車咧，上一次咧。我有留言咧，我其實睇嘅嚇，佢啲留言真係好好啊！佢咧就話咧，令到呢架車咧個尾好重，個頭好輕，所以俾油嘅時候有機會夾頭嘅。咁咧而家我見到咧，裡面咧係有3個 servo 啊 ，Atcoms 嘅 servo 啊。咁咧如果81年用 Atcoms 嘅 servo 咧，我睇到已經叫做係細啲嘅啦嚇。即係如果比對Futaba 啊或者係 JR 啦，嗰陣時 Atcoms servo 咧薄啲，我感覺上下佢依啲就係 AS15。咁當然未必真正係81年揾到嘅 servo 嚟，真係唔肯定啊！因為有時咧啲收藏家咧會摘埋啲舊嘅嘢，咁但係如果揾得唔夠好嘅話咧，可能啲嘢係新啲嘅，即係例如呢3個 servo 咧，唔知會唔會係新啲嘅，咁就其實係81年之後先出產。咁都擠咗喺呢架車度，等人哋都覺得係舊嘅懷舊嘅東西啊嚇。4粒電芯咧，真係呢個位嘅。咁咦佢用咗7.2V嘅插，係有少少同原汁原味唔同啊嚇。咁亦都有個接收喺呢一度。車頭殼呢個部分咧，原來要用少少力撳埋呢個部分，先至可以攞到出嚟啊！大家睇下啦，嗰個波箱。咁如果你有後期嘅山豬嗰啲咧，呢個波箱其實分別係我分別唔到，即係肉眼分別唔到個有啲咩外表上有咩大分別嚇。咁但係顏色咧就一定係感覺上係舊啦嚇。咁跟住咧，咦佢有條曲軸，佢個曲軸顏色咧同個開盒嗰個有少唔同，開盒嗰個咧係銅色嘅，銅嘅顏色嘅。咁呢個咧。就係黑色嘅顏色嘅，咁所以上一次講嘅曲軸嘅位置咧，而家我就睇得好清楚啦喺呢度。咁當你架車有避震挨落去嘅時候咧，
呢條軸會攣啦，即係會直翻啲啦。咁呢度就需要喐動啦。呢個就係嗰個電子機動嘅電子變速啦嚇。咁原來嗰個推動佢個位置咧就喺車底嘅。哇！一企都重遮住咗呢個位，遮住咗。咁但係你見到嗰個 servo 咧，即係而家正中間嗰個 servo 咧，就拖喐嗰個波箱。咁究竟係咪要一路俾油一路轉波咧？呢個就係有唔同嘅人有唔同嘅説法啦。我玩過嗰隻山豬咧，其實係唔使一定嘅嚇。咁可能因為咧，我玩嘅時候咧都係好新嘅時候咧，乜都得。一舊咗咧，啲零件咧舊咗損耗咗咧，就未必就係有啲朋友話翻俾我知咧，玩嗰隻山豬咧，切耐咗就轉唔到波嘅。咁成日得一個波段。咁而家我嗰個山豬咧，只係玩咗一次嘅啫。咁下一次咧就會同大家睇一睇啊。咁依架咧係零玩過嘅。但我相信咧，即係呢啲收藏家咧，整完之後係唔夠膽玩嘅，亦都唔玩嘅，唔應該咁講啦嚇。咁我就梗係唔夠膽玩啦，今次呢個未險唔冒啦。好，上次有兩位朋友咧就提我話：喂，有油壓㗎喎。咁今次我見到真係有油壓，但係咧我亦都睇翻上一次嘅 NIB 咧 ，NIB 嗰個盒裡面咧，即係原本嗰盒模型裡面咧係冇油壓俾嘅。咁亦都多謝另一位網民咧提醒啊，其實係要另外買嘅。喂，原來要另外買。咁嗰個盒個外表咧已經睇到晒咧冇呢支嘢。我話如果我有呢支嘢，我點會唔慢慢俾大家睇一睇啊！我都咁中意油壓。咁所以咧而家呢度咧，哇！呢支油壓其實好窄嘅啫，好幼。咁嗰個設計咧同山豬嗰個有少少分別啦嚇。佢真係有個喐動位嘅，所以佢有條螺絲穿住嘅。咁究竟裡面係點咧？而家我完全唔知道。應該咧，如果你係買呢支油壓翻嚟 option 有買支油壓翻嚟嘅話咧，佢都幫你整埋㗎啦。咁你可能要，但係不過你可能要拆開佢自己加油啦嚇。而家望落去咧，佢都有漏油嘅跡象嘅嚇。嗱，就係因為我唔擁有呢啲車咧，我特別鏡石啊！如果自己嘅話，可以買過，可以整過。但係人哋嘅話咧，我真係好珍惜啊！你而家望下咧嚇，嗰支油壓咧，其實係運作正常嘅。咁嗰條彈弓片咧都係運作正常嘅。咁但係我唔夠膽太大力撳佢啊，因為呢啲咁古老嘅嘢咧，好似我哋啲老骨頭咁咧如果行得多啊，機器壞。咁呢一邊咧都應該係運作正常。咁大家可以感受下啦。如果你一路以嚟玩遙控車都未玩過，有用彈弓片嚟做承托嘅，咁依家睇下都係開心啦。嗱，呢個角度咧可以見到部分嗰個波箱係點樣運作啦嚇。呢條咧就係即係而家我手指指住呢一條咧，就係嗰個雙寶走出嚟喐動嘅一條推杆嚟。咁佢係拉喐呢一支嘢出入咧，佢決定究竟係行邊個波。其中一個波咧就係鎖死晒成架車嘅前後軸，咁應該係一波。咁但係我唔記得二波係咪都係四驅㗎啦。總之最尾嗰個波咧，即係三波咧，最高速嗰個波咧就淨係後驅嘅啫嚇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呢個波箱係好奧妙㗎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架車行得最快嘅時候咧，淨係用後驅去推動。咁咧前驅咧就係自由轉動啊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想玩呢個波箱嘅話，其實你而家買翻架Bruiser 嘅復刻版咧，好似最近又有貨啊，係非常得意。咁個價錢咧平過一般嘅 Touring Car， 真係平過大部分嘅 Touring Car。咁所以如果你真係喜歡呢個波箱啊，想操作下嘅話咧，真係唔好錯過呢個機會。嗱，呢個角度可以望到咧，嗰條曲座係點樣運作啊？個波箱將個推動力走出嚟嘅時候咧，就呢個第一個曲軸啊，跟住咧去到第二個曲軸去到後面，咁所以咧成為一個 S 型嘅
先至推動到個尾嘅尾軸。咁車頭其實應該一樣。嗱，呢度更加清楚啊！第一個動力走出嚟，去第一個曲軸，跟住去第二個曲軸。呢兩個曲軸啲顏色有啲唔同，唔通又係砌嘅時候有啲嘢唔齊要買過？亦都咧個可能咧就係有啲人話咧，呢啲曲軸係會爛嘅，係會壞嘅，咁所以要買過。我嗰陣時見過呢啲曲軸係單獨地賣嘅，係有人會買，有人需要買，又行得多咧係即係勞損嘅。咁你睇下而家呢個係銅色啦，呢個係黑色，唔知係咪因為呢個原因啦？咁咧因為前面呢條軸咧係一個懸掛系統嗰度，而呢個咧係唔喐嘅，即係波箱係唔喐嘅，所以先有一條曲軸咧咁樣做嘅。咁但係個曲軸咧應該咧，我記得條曲軸咧係有機會係需要有少少前後伸縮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會頂住嘅，因為而家走上去嘅話咧，嗰個距離短咗嘅。咁所以咧，好似係中間呢一橛咧係可以前後收縮。嗱，呢個角度咧可以望到嗰個車頭嘅轉向係點樣運作啦嚇。咁佢係一個成嚿一個關節嚟嘅，係轉左右啦。跟住喺裏面咧，就有個大啤令咧，令到咧你可以推動個轆。咁而家我 feel 到咧，就係呢個轆咧係自轉嘅，因為咧佢應該係入咗3波，即係入咗最高速嗰個波咧，車頭咧就唔同嗰個轉動部分咧相連嘅。咁而家咧，我亦都即係啱啱睇完嗰個 NIB 啦嚇，我亦都留意到咧，佢而家呢個換咗金屬嘅軸嘅推杆嘅。咁呢個金屬推杆咧，當時應該有得賣㗎啦，因為咧 Lola 已經出咗啦。咁呢個金屬嘅部分嚟嘅，嗰粒波子又係金屬部分嚟，所以呢啲咧其實當時係好貴嘅一啲物件嚟。NIB 嗰個咧，我好明顯見到咧就係一啲膠波頭嚟㗎，即係膠嘅呢個部分啊。咁但係而家呢個係金屬咧，嗰個虛位咧係少好多啊嚇，亦都係可靠好多嘅。上面呢個都係金屬嘅即係好重本嘅其實係。但係有啲嘢咧就我唔到嘅，即係例如呢一粒螺絲咧，呢兩粒螺絲咧，好明顯係鈦螺絲嚟嘅，係後期嘅，即係好後期嘅田工出嘅大螺絲嚟嘅。佢應該咧就係用一啲十字嘅螺絲咁，但係有六角嘅螺絲咧係好後期啊。咁即係話咧，呢架車砌成嘅時候咧，應該都係後期㗎啦，就唔係81年啊。嗱，又或者呢個角度可以清楚見到咧兩個年代嘅螺絲啊，呢粒咧係一粒鈦螺絲六角，需要六角批用擰嘅。呢粒十字螺絲咧應該咧係當時嘅，因為咧十字螺絲呢四粒螺絲係好長啦，咁啊所以咧係唔同咗年代。咁但係亦都係因為咁咧，我先至覺得呢架車珍貴，因為咧如果你之後你假設你係2000年之後先砌呢架車，你要執齊啲嘢咧，其實都好痛苦喎，好傷腦筋。仲要諗下，哇！我唔可以用一個好新嘅 servo 就唔好睇啦。咁所以咧要揾翻啲舊嘅嘢嚟整翻一架咁嘅車啊，相當花心思。又或者如果呢架車係真係81年嘅時候砌到而家擠到而家嘅話咧，我相信有好多嘢已經走晒樣啦，生咗鏽啊，都唔出奇啊！你真係一個玩嘅人，81年砌好一架車，就算佢完全唔玩收埋啊床下底啊咁咧嚇，44年之後拎翻出嚟咧，一定係唔係咁光鮮㗎啦。嗱，呢個角度咧，我做一個稍為冒險嘅動作，睇下可唔可以打開呢個盒先啊！呢個防水防塵盒係有機會得嘅。成功！哇！原來擸住開關掣。咁樣嘅角度咧，可以大家見到咧，清楚見到嗰3個 servo 啦、舊電啦、接收啦。呢度3個轉向嘅嘢咧，都係裡面有彈弓嘅，都係有 servo saver。咁咧，終於咧俾我攞到呢嚿
非常重嘅電出嚟啊，4000 mAh 啊，6W。如果要插本呢個電係用呢個 standard charging 咧，14至16個鐘頭。咁但係咧14至16個鐘頭都抵嘅，因為可能差一晚啦，差一晚之後你放嘅話咧，咁大嚿電用只係用一個540摩打，可能玩到1粒鐘或以上嘅。咁如果玩過呢架車，又即係測試過去嗰個電嘅使用量嘅朋友咧，即係當然係啲高人啊成熟啲嘅人啦咁啊即管啦留言話俾我哋聽，究竟嗰陣時嘅滋味係點啊？咁嗱，我又請出我太太個磅啦呢嚿電咧應該要大家都想知道下幾重啩？哇！882克咁重嘅同一架冇電嘅 Touring Car 咁上下重量。我本來諗住咧將呢架車嘅成架車擠上磅嘅，同埋我嗰架山豬比較嘅，但係似乎咧而家冇可能嘅，因為呢架車重到咧嗰個磅係 over 咗啦，嗰個磅得2000 gram 嘅啫咁我冇理由因為咁而又要買過另一個磅啦。同埋佢咁大架車咧，我而家都唔知點磅嘅。總言之，我同阿偉揸喺手咧，都話哇呢架車原來重成咁，即係一個人攞呢架車落去揸車翻嚟拍咧，都要特登一個人一架車，又唔可以再拎到其他東西，真係要好勁石。但我都要同大家講咧，呢度呢個波頭係爛咗啦，呢個波箱嘅波頭咧，即係可能舊啦，嗰啲膠咧斷裂咗，咁俾我一定會修理翻。嗱，亦都睇到一樣嘢咧，就係原本呢個防水防塵艙咧，成個透明，咁呢個部分咧打側嗰個部分咧。好明顯嗰個砌埋嗰個即係砌組裝嗰個人咧，就特登噴咗銀色，因為嗰個車殼咧其實冇冚得好好啊，咁大家望落去咧又見到透明嘅部件咧就唔係好似樣啊！呢個人都好即係要求高，整出嚟嘅話真係想樣嘢都像真。嗱，又係嗰句啦，俾我嚟講，我都係希望咧呢架車咧永遠都保存得好。咁我希望再有見到呢架車嘅機會啊，因為咧呢個路人甲咧，佢咧就打算將呢啲車咧就運去另一個地方啊。咁我又有緣見佢一次，即係見呢架車一次啊嚇。咁我亦都希望咧遲啲佢能夠。即係樣嘢都打點好咧，咁我哋可以再見翻呢架車，咁所以真係要錫住佢啊！咁啊，就算呢架車 keep 得好，我哋都要自己 keep 得自己好啦，係嘛？嗱，呢度呢個角度咧睇到呢個整好呢架車嘅人咧幾有心機，原本係一嚿膠啤出嚟嘅，唔係額外擠落去嘅，咁所以你一定要用手工咧，先至上到呢啲顏色啊，銀色同埋黑色。嗱，呢度多謝路人甲啦，多謝13樓阿偉啦。希望路人甲咧快快脆脆可以將呢紮車咧就擠埋一個好嘅地方咧，供其他人參觀下，咁啊最好啊！嗱，呢個近角度咧應該可以睇到個金屬車鈴同埋車胎啊，咁我唔係好明呢度咧點解咧係有彈力地可以拎出嚟，咁我而家都唔夠膽搞佢啦，費事一間整甩咗爛咗麻鬼煩嚇。咁但係咧見到咧原本咧嗰個說明書咧就教擰3粒螺絲相實2個車鈴嘅啫，咁你而家咧由於象真咧呢位仁兄咧即係砌呢位仁兄咧，佢都真係用咗6粒螺絲嘅。真係好靚嘅，咁咧而家呢度撳條胎咧係硬嘅，因為裡面咧個 insert 咧係頭先上次都見過啦，係一啲硬膠嘅 insert 嚟嘅。咁當時81年咧係求象真多啲，咁架車又咁重咧，如果你個條胎咧劈咗落去咧，就以為係武器啦
咁而家真係望落去咧似真車嘅。咁但係而家今時今日再睇翻咧，如果你話要講 performance，講呢個即係架車嘅表現咧，就冇理由咁硬嘅嚇。咁呢個就係唔同年代有唔同要求啦，可以話係越睇啊越覺得呢架車咧可貴，樣樣嘢都金屬咁滯。嗱，多謝晒13樓4斗門阿偉同埋路雲甲咧借出啲咁好嘅嘢啊！咁小弟咧都有架類似嘅2012年嘅版本啦。咁下次咧就講下呢架究竟其實田工有冇進步咧嚇？如果喜歡呢啲片嘅，請你 like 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。跟住嗰個播放清單咧可以揾翻 Tamiya Vintages。如果唔喜歡呢啲舊模型咧，可以睇下啲新嘅模型。我都有啲新嘅模型砌好咗玩過，有好多片嘅。亦都有啲 DIY 啦，亦都有養魚啦，甚至乎煮嘢食都有㗎。咁請大家多多支持，隨時同大家見面嚇，拜拜。